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刘浩明，欢迎收看《暗香风法》。艺术最神奇的地方，如果唔提，把个年纪加入去都可以。按以前做的事情，如果在艺术的表现里边展现出来。那今日各位分享来自新北市的王冠廷先生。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来自屏东内埔新北市丰田村，我到王冠廷。从冠廷大哥认识几久啦？吼，冠廷大哥最近在做乜呀？最近在去做个呢工笔活画。係乜樣嘅內容？一般畫個呢活畫。佛祖嘅個呢佛像。工筆畫其實係一個改妖嘅一種畫法。當初呢，我想我開始改入嘅一種畫風咯。我因為我睇個福岡人美術館喺做義工地邊有個呢沙期人間大學，所以有人嚟考察，都開始入去學習。當初畫入嘅工筆畫時，我哋講工筆畫路呢，一筆一筆畫個改妖。像我哋工筆畫本身對你來講會quite困難。目前係對個細畫方面、油畫、水彩一方面，一下轉嚟用個美材全部都冇重用，甚至於些書筆也都全部都清油。畫一條線唔錯嘅都一種圖都廢嘅。從我感覺到幾神奇嚟講，從畫工筆畫嘅時間，你一筆畫下去，你心情在想乜嘅東西啊？在開始在畫嘅時間，樹全部都洗槍了。因為樹喺這個有歐洲啊，好多個字都會個有分解，睇起就染色的時間都染唔落，跟你在畫嘅時間心情變清強爽，甚至於開始畫嘅時一條線都停止呼吸減氣一線多帶。因為工筆畫最重要嘅係線條，個線條一下畫粗，一下畫幼，嗰條線都冇嘅。錯。咁你睇畫入嘅工筆畫嘅時間。伊迄個大方要先到草稿嘛？冇錯，羅定茶也要先有啲畫稿。伊啲畫稿，挑一條大項嘅。對，挑一條大項，安尼拖講出來，安尼即刻得談論嚟去條線畫。嗰所以冇辦法講可以喺上面寫畫嗰啲草稿安尼吼。咪冇法度，因為你必須要先，因為你跟你做草稿嘅時間，總會有安尼畫唔錯嘅地方，所以必須要先畫。跟你一啲稿，跟你稿帶睇起就都貼一貼大下，然後停頓喺上面嚟畫。我哋以前常常我同人講畫嗰種我哋講佛祖像啊吼，畫佛祖像最重要嘅都係顏面。有啲人畫個佛祖像啊吼，人家講看落都唔莊嚴，都唔慈悲啊。可是我看到冠廷大哥嘅佛祖像吼，美得如心，嗰種人講也會看好來幾莊嚴。伊喺咪同畫嘅時節嘅心情，無論講話你心境吼，心境有關係咯。朋友咧，我唔敢講啦吼。因為我是一方面是謙虛，一方面本身也係佛教徒，所以心情上嘅轉變都冇重要。係，我依邊我看到有一種除了畫嗰度嘅觀音吼，我哋講水月觀音啦，吼松獅觀音啦，吼麒麟嘅觀音啦，還有啲。釋迦牟尼佛的一啲相片，一啲圖畫啦，吼，還畫喺睇一啲卷紙上面嘅一啲宣紙上面嘅相片。但是，啲相片我係佢有一啲印象，佢沉嗰個，伊也要帶啊，係一種能講嗰種太空嘅嗰種淺藍色，上面有金色嘅嗰種金粉樣嘅東西，佛祖本身係金色嘅，感覺到雖然係畫古老嘅東西，佛祖吼。但是係用一種佢現代嘅嗰種表現嘅方法，睇表現嘅東西。當初係用嚟上過畫安尼畫咯。
一方面是讲呢，佛祖等讲，佛教讲的教主嘛吼，在开始就是有在上佛间的时间吼，有请教先生，如平常太好的个教授林元明先生，伊都同我讲吼，像讲的背景的时间，用我做，用我种。都要完全都经过伊指导，呀，个那字本身哈，伊本身都有得原母片，所以甚至于我有安尼反光个个个现象，另外都讲吼，伊还有爱用到金特别个软，也都个个颜料来做图。因为个呢，佛祖啦，特别观音也都个呢伊。身上那件那都东西哈，全部都璎珞啦，也都全部都请高贵的东西，所以用也都颜料，用也都材料来庄严它的那个佛像这样子。国家圈当初的一种材质的那种感觉啦吼。从关键是讲，万世都学画图的哈。唔系啊，我万世因为家佢喺乡下吼。也冇什么三国图也对安尼吼，家都奶图啦。或者晚些时间，一般的太梯都会算挨个嘅画天然好画图。经过嘅小学嘅中学，美术课方面咧，嘅课程也拢真有兴趣啦。过后考卷教之後吼，都開始都冇乜嘅去接觸嘅。佢做乜按有興趣畫圖，後來考卷教？可能也係因為呢家徒嘅經濟嘅方面吼，因為以前呢鄉下子弟也都愛讀書吼，有到困難之吧。有困難。最主要讀卷教，亦唔是學費，有安尼學歷，所以都安尼入去嘅。其實讀卷教吧，有啲貴重要，你講譬如補助啦，吼，講米啦、油鹽啦、水電搬家。可是其實就因為家長嘅關係，你變係也要興趣去讀卷教。你其實讀嘅係乜個卷啊？開卷試過。開卷試過學教。咁今年差唔多做變做幾多久啊？係試過學教2年。過2-3年，今日服務必須要服務10年，開卷了10年。唔錯都有講啊，接爽。我哋嘛可有幾多講啊？因為我哋對美國買到幾多武器嘛，船的啦、飛機啦，我哋聽我講，我哋去接我哋啲飛機，接我哋啲船。可是我唔知講乜嘢接船嘅咯，美國我哋願意把我哋啲船嘅事故了，就可以哈。咁我哋係願意如何，還是講我哋其實？我有夾標，我有護衛艦安尼東西停到嚟去咯。我哋是坐飛機過去，飛機過去，今日飛機其實出接到今日經過訓練，經過今日整修，後來慢慢嚟上嚟它事故了。嗰時年前喺美國，然後先嘅訓練，體驗得啲用嘅試驗嚟上嚟嘛吼，然後訓練，然後用嘅裝上嚟，跟睇美國係叫咯。前後總共4年。4年。咁唔睇嗰邊實力關下？因為我哋嘅你有貨色品，從下過。貨色品嘛，停到嚟過去啦吼。希望美國睇咩新美國人嘅東西，可能4年都唔掉。冇正常嘅，你嘅睇擺起嘅都是，我哋貨色品冇可能嘅做嚟先嘛吼。都睇伊哋美國嘅船咧，伊哋也因為我哋台灣來吼。食米飯咪，也有煮米飯俾我哋，不過清粒啦。係，而家唔會煮米，唔煮飯。跌得鐵做個行天啊，你真是粒皆辛苦，我跳啊，要上癮啊！呢種東西我哋真係高識唔慣啦。嗰時佢西藏嘅地方就都去蘇訓，嚇，用嚟去試船咧，然後用嚟去，你係鬼練還是鬼？喺度嘢去啊？伊啲技術咁好，伊啲真金，我哋萬邊300人嘅人，我哋只有去90人嘅人。哦，90人嘅去，然後去到去西藏嘅，好各
各门各派学每唔自家嘅各部門，學每唔自家嘅專業。然後四張人然後把自家嘅專業嚟試過來。錯咁呢，其實你經驗一般人幾少有呢？冇先生，佢當時我去到美國，佢出國當挺困難的事情。我們過去是算人哋公務，以公務的那個身份過去了。那個一點都可以用，算是一種嘅準外交官的那個身份啦。嗰度以出外，因為做軍服嘛，軍服都推俾國家，推俾人台灣。我去到其實緬甸人嘅行為作為，都愛考慮到自家國家嘅尊嚴。咁幾時份嘅作品嘅時間有繼續畫圖？多多少少有啦，因為對這方面有興趣，所以上面也對我有種嘅所以一種嘅都貼配都有教班藝做嘅像嘅文康室啊或圖書室一種嘅管理員。那個一般嘅所有嘅必報比賽啊或者文宣呀方面咧，攏我指派藝在做啦。咁其實一般大部分係畫用嘅圖形，如果畫藝的呢嗰種我哋講所謂的政治宣傳嘅嗰種圖畫，還是講我哋用如果唔見嘅畫嘅嗰種水彩畫咯？當然嘅是政治有關政治軍事呀方面嘅圖。嘅像嘅也有十幾個嘅軍艦嘅艦徽啊，徽章啊，是這方面。可是其實你對面應該講藝術嘅嗰種愛好唔可以以為講係其實唔係作品，如變成冇嘅。多多少少有得。咪要練習下啦。咁即係講，安尼喺邊應該做過快樂啊，又可以出去出國，然後又可以付出家庭，又喺地方又可以裝扮一啲講唔知間按摩畫圖，咁做乜會推哦？因為開卷嘛個人過節必須要出台。像我哋阿公過身我接到天波嘅時間是睇開放。過碼頭也還冇接到，因為天波幾下天波都係過慢。等到佢跪起，人發現我門口弄關咗紅布嘅，過後人跪起唱歌。嗰時都冇看到最尾一面啦，錯關鍵先生一開始係做軍人，但是在做軍人嘅時間，佢對藝術嘅熱愛冇改變。休息一下。等下，我哋再來看關鍵先生以其他故事。可是這件事情係咪變成講很主動？對於機場嘅勞工，感觸有18，都沉18，所以一般畫嘅東西，講對於勞工啦，對於都下場嘅人嘅面相表現出來。對。翻返過來啱用方法，關鍵那個，咁對海軍退伍以後，應用我開始重新學畫圖嘅咯。我開始接觸嘅都屏東大學，屏東嘅沙期大學開始有招生嘅時間。因為當時4年咧簽嘅太嘅上班下班一之外咧。有呢時間，我嘅呢可以學習嘅時間，所以我都有看到有呢美術方面嘅課程，都開始去感染。最初慢是接觸嘅呢素描，都鉛筆，因為它最簡單嘅東西啦，紙同嘅呢筆，都可以嘅。慢慢嚟畫嘅風景。都開始就慢慢的又接觸到嘅水彩，之後呢又在進入到嘅油畫方面，
啊，都颜料都见来见多，见来见见的复杂的。嗰时都变成，其实唔推生意的嘛太嘅，这个时间够多嘅。好，你开始可能讲重新拿起画笔，哈，重新拿起画笔，你对素描开始，其实这这个有马上提供唔过好嘛个冇。譬如讲，还是讲，你因为讲画图案的东西，一天到一步一步来。这个因为有的人讲，可能个好画漫画，你开始都画漫画，但是做嘛其实唔会想我讲对素描开始画。因为素描它你本身好像它是大部分都是用从静物开始，这样的固定的东西，临摹啦，发光的啦，画啦，印啦，石膏上啦，吼。因为安尼，可以慢慢的练习，你的观察力，安尼个阴影，吼。咁迄轮哦，迄轮唔讲同伊讲进步到水彩画。因为水彩吼，佮处理讲啊静物，在室内的静物之外，另外都要去到跟的室外都有受到跟的光线的影响啊，甚至于整个景物的那个远近，啊，然后跟的另外吼，可以所需要的可以留起来。无需要嘅咧障碍物，也都唔可以去社会嚟。去无存菁吼。咁后来呢？水彩画以后呢？都过后要尝试嘅咧用油画。用油画。油画，你感觉讲油画嘅咧材料吼，要无重样嘅。其实作画嘅时间要特别久，因为必须要有时间，要等于找下嚟唔能可以再继续再画嘅咧画落去啊。种其实你头先讲，嘛，对素描哈，素描开始到水彩画，对油画，感觉到讲，其实你睇三种无同样嘅东西里边，而嗰种无同样嘅一种对绘画性嘅一种感受。譬如讲头又讲到讲，你睇个素描里边，如果看到讲，可能讲阴影啊，好嗰啲东西，但是睇水彩嘅时间。你讲到讲光影，好，其实光影对绘画来讲，配得最重要的东西，还有一啲物品的呈现，好，权呢同呈嘅人呢人权的一种问题，然后你可以讲到讲睇油画时间，如学到讲，其实对色彩的一种运用，佢其实你从安尼一路画下来以后，后来对你这个绘画里边有乜嘅影响到？有多少少有安尼影响，因为啲接触嘅东西无重样嘅，个颜料也无重样，甚至于嘅题材渐渐嘅嘅所自家观念、自家嘅看法都会转变，甚至于加入嘅青岛嘅花卉嘅世界，像屏东美术协会那边翠光花卉也得。因为大家会拿出自家的东西出来，会看到别人的东西，特别自家的东西，会做一啲自我嘅比较，也方面都渐渐的会转变。我有看过肯定大家嘅一啲画吼，一条画地方嘛几多人，有啲水彩啦，有啲嘅，佢像有三种地方，这个最擅长我哋讲，其实最好嘅係哪一种嘅一种美彩，那种美彩啊，你嗰靠水彩还是油画呢？应该讲安尼啦，因为水彩、油画也两个完全不一样，一个是用水，一个用油。另外有一种那个材料亚克力，亚克力颜料，亚克力颜料伊本身可以用水去调和一样的。对一方面，它的不像冇像咁嘅油画用啊，有咁嘅气味，咁嘅米香啊，會重嘅味。是因為咁嘅油画本身又有咁嘅，它有時間性，所以變成講我繼續畫嘅時間必須要點下來。亞克力顏料它可以當水彩，跟油画在两方面都可以使用。以亚克力颜料的特色有两部分都有啦吼。一方面伊可以用水去调，另一方面讲，听伊咧讲
你讲土国盆以前的话，伊嘛有嗰種油菜嗰種盆的東西，但是唔是像個油幫拿等於走。等於走，嗰種睇落嚟，大部分都用亞克力顏料嚟幫係咪？錯係亞克力顏料過後，嘅你也時間上嗬，也過快速啊，另外呢，如呢它的這材質，它可以用紙，也可以用畫布，甚至於一般的跟木頭都可以畫上去。因為上個色嘅書嘅可以上去。咁你像唔像睇下你嘅畫圖地方啊？你最有興趣係畫用嘅對象啊？譬如講人啊、植物啦、動物啦嗰種，你最常畫嘅係乜嘢？我是以前好多畫風景啊，嗰個但是呢，回想起來變到人物人物畫嘅像比較多一些。嗰上畫人物，人物其實冇簡單咧。也可以講嗬，因為人物同寫人咧同嘅老人家，特別係因為我本身係勞工。勞工對自己本身嘅職業嘅你所看到嘅，特別嘅你勞動者嘅你現象因為嘅你國家嘅你經濟嘅方面變成講因為睇嘅傳統行業幾多嘅，漸漸嘅沒落嘅。對於嘅你基層嘅勞工嘅你減出也有失敗，佢沉失敗，所以係一般畫嘅東西，對於嘅你勞工啦，特別啲嘅你佢下層嘅人咧嘅你嘅面相表現出嚟。有時對，嗰種你這個對你這個本身嘅經驗，你可以感覺到勞工嘅我哋講勞工階層嘅部分嘅人。一定的面相，一定做嘅事情，一定的神樣，對你來講係個吸引你的地方，冇錯嘅。錯嘅，因為個勞工也穿絲吧，有寫作而能有收入，收入嘅時節，嘅家都嘅你經濟都會受到影響，所以佢下嚟嘅都留白嘅你入到一般嘅勞動者嘅你去參加比賽入到。也請用喺要得嗰獎我想得獎嘅人，都因為講可能平時睇人畫作裏邊看出嚟你這個關心嘅東西。嗰時裏邊咧講到更加都等於講，其實非法嘅技術嘅部分對你來講已經唔係重點。重點裏邊係講唔退伍以後去學嘅按度，唔管係素描、油畫、水彩畫，但是你最尾尋到一點你最適合嘅一種。技術，然後開始都把唔關心嘅主題，用下技術，佢哋傳達出來。因為所有畫面地圖嘅，是其他多政黨輪替，其他也影響到跟你台灣嘅經濟，青島跟你機場嘅跟你黃昏企業都已經沒落，也變成講咧。而所有嘅呢，天單也減少嘅，工作冇嘅。外面上有嘅呢勞動者嘅呢，雖然他孔武有力，但是他無從發揮，無從他的貢獻他自己的那個力量。都也方面係都等於講佢有感受到嘅。東西都變成講，有安尼嘅才能，有安尼嘅力量，但是冇安尼機會。但是我哋講勞工者，佢真係都做一年，都寫一年，一年冇做，你可能幾年都冇事發生。你都把安尼嘅一種衝突，一種矛盾，一種掙扎嗰種東西，喺畫面裡面去表達出來。一方面我探驗嘅藝術創作嘅領域一方面也係其他嘅經濟，台灣嘅經濟已經喺慢慢嘅這個沒落嘅時節，有讀到嘅工廠嘅嘛停薪啊，或是這個降薪啊，我都變成講，我會畫圖，我咪可以發展天意嘅專長
来贴布去加多嘅，但是自从踏入艺术领域之后也发现到我做的艺术家真是也是辛苦，也都台湾目前艺术工作者以真困难的地方。对今年退伍的关田泰国，伊在FIFA地方深度的伊可以关注的伊的主题。休息一下，第一下我们再来看其他故事。故事唔係再繼續嚟畫嗰種所謂我哋嘅勞動階級。藝術嘅東西，也是屬於跟咱人生活中必須要發生的事情。既然冇行到美術館，咁我哋都送到人面前去，所以我哋咧展覽嘅地方，各種嘅限制空間，我哋都可以進入啊。古來啱用方法，關鍵得講，跟這個對退伍後開始學畫圖，畫個一檔畫個暗號，但你這個嘅陸下人啊朋友啦，對你講你開始轉行有乜個想法冇？我現在開始睇接觸到一時間有啲見到作品出現嘅時間，搞到嘅特別親戚朋友咧，看到感覺樂觀其成啦，因為也一種。算唔會查消遣嘛，所以一定也冇乜嘅人嚟阻礙。因為我對人畫熟地，不如咁講，其實畫個幾多，伊都畫個畫圖、畫幾張啦，畫個種花啦，或者風景啊。但是你頭先講到，其實你對開始學畫以後，結果你這個關心係你這個最有深刻的想法的一種路過。我感覺到其實。你這個本身對人對沙器係咪會有感情？無人在嘅咧，變成漸漸的都會比較深入去了解講那沙器那方面有需要改變，那方面有需要改進的地方。關田泰國佢做以前都係美創藝術家沙器社會嘅一個理事長，係。咁也係一定用嘅社會咯。美創伊當初成立嘅時間是安尼啦。內部嘅有一啲對發掘歸來嘅藝術家重新批示啦，而睇發掘大約有10個人。歸來發現到人屏東特別人台灣對現代嘅藝術方面比起外國嚟講有個慢些吧。伊都從好多嘅同好都大家都睇嘅都想講去改變也方面嘅事情，都組織一啲美創，陸陸續續開始，咱台灣那個所有嘅鐵路閒置空間都漸漸嘅都一啲成立起來。咁從咱嚟講，也要社會當初成立的時候，係一對發掘古來嘅一個種新皮心嘅欣賞，好，一定團隊一群蠻愛好藝術嘅人同我成立咧。咁從我哋藝術社會同其他藝術社會有乜嘅唔同樣咯？完全冇同樣，因為我哋嘅成人啲都係有醫生啊、護士啊，甚至於調解勞工界嘅人。完全跟你藝術從事者算科班出身的跟你人士有夠少，全部對藝術各行各業對藝術方面有興趣、有愛好的人大家共同，所以人行嘅跟你路線顧現代、顧跟你當代、顧同咱哋一般的發揮完全冇同樣嘅跟你地方。你頭講也係一個現代嘅藝術，可是也藝術嘅表現嘅方法，唔係真正能講畫一堆圖案嘅係咪？開始接觸到也團體嘅時間，
也感覺非常的有興趣，因為感覺清奇妙的事情都講，他們不是完全是跟你用跟你畫圖的方式，有的用跟你裝置啦，甚至於各種嘅材料或者美材也都可以表現出來。也都很多那個一種嘅裝置藝術也在方面呢，而對於那咧沙器也非常的出眾，所以人所行的路線哦，都屬於比較個行業嘅沙器地度嘅發展啊咧。嗰個其實你頭都有提到啲講裝置藝術，因為你睇你兩個地方嘛，有啲很多藝術家沙器是咖啡。咁你哋很容易把裝置藝術，無論講能因為現代藝術帶入沙器地方去。一方面，咱嘅美術館吼，睇專業嘅研究啊，親手啊，點都講尤其是有啲人吼，一生人啊，可能都唔識踏過嘅美術館，也美術館入去過啊，嗱，你都感覺講藝術嘅東西。也是屬於跟他人生活中必須要發生的事情。啊，既然冇行到美術館，咁我哋都送到人面前去，哦，啊，所以我哋咧展覽嘅地方留到一啲貨房，哦，啲倉庫、工廠各種嘅啲閒置空間，我哋都可以進入啊。因為觀點吼，因為佢重要。其實各位觀眾朋友，我哋常常我講我哋美學嘅教育係很愛的，常常去美術館。但是有想過冇？其實美術館伊冇辦法同一般的民眾接近的時間，啲美術的作品，一般的民眾根本都冇辦法接觸到。可是頭都唔同我講，像美創藝術家沙器協會，伊把美術的東西帶去沙器地方，你比如沙器嘅人馬上都可以接觸到馬很多藝術品，係咁嘅意思嘛？當然我哋即個判咧，哦，都當然會比如講我睇貨房，必須要經過啲貨房嘅人咧嘅認同，我哋能夠可以入去。啊，當然睇交通嘅時間，也係經過一段嘅時間咧嘅互相來嘅交通啦，嗬。啊，睇展覽嘅期間咧。也發現到講我哋採鐵嘅人咧，對呢方面咧嘅藝術呢方面咧嘅東西，也發現到呢東西並沒講有那種敬而遠之的那種，不會讓人本人讓你有冇辦法接近吼。像我哋提講，嘅美創藝術家沙器協會睇作品啊，睇呢輩老嘅啦，有嗰種作品。從當時在做人的作品的時間，很勇勇的想法，比如講人的邏輯，而畫個圖，慢人來畫。當初的想法很勇的去設計人的東西。哦，比如講我哋有，也屬於客家的，哦，嗱我哋屬於那個河洛莊的，佢而家咧圖的表現都冇重要，啊，甚至於了解伊莊頭，伊嘅過程，伊嘅歷史，啊，甚至於。對呀，就伊哋咧，甚至於提點片出譯出嘅咧，伊哋內度嘅個故事性出來，啊，將人咧所有嘅嘅畫圖嘅人嗬，啊，將讓行業方面嘅方向去創作啊。嗰種人意思都講，其實唔單止係講係去啲沙器。好，譬如我哋女朋友嘅，唔係去啲沙器，我都把畫圖畫呀，我都做嘅。其實睇畫圖以前，你都做過多嘅功課，譬如講那屯鐵那地，也係某個地方，有過去有某個歷史，好有某個特產，無論講一條街嘅，可能以前係買乜嘅，有某個故事。聽見都講，家見嘅係啲人咯，你係咪有提做交通，好，然後最尾都講，家交通係啲係畫某個圖形。好，然後你都會提人去做一啲參詳講，我哋可能把嘢東西體驗。好，那係咧係，你都能開始施工，開始嚟畫圖嚟嘅安尼事情。像我哋過程地方，其實我感覺到講，一真嘅過程都係一種藝術。
因为伊唔单止你讲今仔捌好诶，啊，变我计爱看唔看这件事情。其实我哋今仔几多美术馆，我能讲美学教育，但是美术馆的一种做法，你讲啊，变我睇嘅，这样来看，係一种归被动的一种做法。佢感觉到讲唔係一种归主動嘅一種去行業人權嘅一種做法對吧？佢從頭都有講，我哋做貨房嘅，即貨房係擺滿嘅東西，而係畫圖嘛，還是講有一種去擺模樣嘅一種藝術品嚟嘅咯。有的我正常有的畫圖，有的用啲嘅裝置，裝置藝術。嗱我頭都講啦嗬，我哋進入社區，一方面我哋會嘅鼓勵，甚至於鼓勵伊哋採體嘅人嗬，因為我哋做時間上可能半張日、一張日，安尼都會離開嘅咪嗬，離開嘅個東西，繼續維護也都必須要採體嘅，嗰時我哋會等於講輔導伊哋成立，讓佢成立一啲嘅採體嘅社團來維護。經過我哋播種之後，它種子發芽了，開始茁壯了。那對我哋來講，我哋是算是過客，只用講我哋經過多得都一張日的時間離開嘅。但是一旦採體呢，一定會源會延續下去。假如我哋所主要嘅嗰啲工作，嗰啲目的都係。把藝術在個社區裡面，唔單止喺社區裡面畫嘅圖，其實伊還可以變出幾多無可能嘅法用。頭當我哋喺關鍵線上，又講係一啲幾重要嘅東西。舞梯，休息一下，等下我哋再有個精彩嘅故事。可是，咱哋第一作為兩屆嘅理事長，經常咖啡啊，牛埔嘅咖啡冇冇所謂。是買本嘢嗰邊咯。冇啊，當然都買本那個一般的咖啡嘅嗰個杯墊吼，因為有用名字。太淡咯。餐巾紙吼，因為就用嗰個天公燈太重了，就做餐巾紙。翻返過來，啱用方法。上一節觀念大家同人講，你從藝術家設計設備，睇一個最特別的地方，韓國發通，個地方很哪呀？牛埔嘅咩？錯。怎麼我想嘅地方咯？因為我哋感覺到哦，藝術一種東西哦，我頭都講嘅，很多人都唔識睇過藝術館。我哋都想講，佢既然得呢，我哋都將藝術送到人面前，本普羅大眾來接觸嘅咧。另外一點呢，牛埔嘅啲地方嗬，都係人最愛嘅情人最重嘅地方。既然人最愛嘅人睇嗰隻地方，人做乜嘅唔去接觸到。甚至於一年一拜瓜酥哦，嘅呢瓜子嘅時節，係咪？說啊，拜啊，都做。既然人係咪個都用另外一種嘅方式講，用藝術拜的方式來同大家結緣，同人嘅先人一度結緣。一方面因為清明時節雨紛紛啦，也千度好，也有誠意。都也達到我哋藝術快閃嘅人嘅目的嚟。嗰個係一種用嘅表現嘅方式，係一種畫圖嘛，還是講一種嘅行動嘅藝術咯？也可以講係行動藝術。另外一種，我哋都將我哋自家嘅畫作哦，都拿去嘅木鋪一度去擺，本一度嚟掛鎖嘅人也要好看到嘅機會安尼。嗰種人意思講，睇瓜子嘅經驗，人哋都睇辦哋嘅畫作擺喺睇嘅我哋嘅牛埔下。嗰種瓜子嘅時節，同時都可以看到有哋嘅畫作係咪？錯，也
俺人从俺的那画作哈，都拿出来，大家拿出来摆，啊，本来挂是的人，来有一啲参观的机会，啊，那个一点都讲，俺哋拄到清明时节雨纷纷嘛哈，拄到有一诚意，俺人都讲，啊，这画作有的是纸，跟那它材质是纸，甚至于有些材料。到做唔得有水分啦，所以马上要擦走啊！要用那个达到一种嘅艺术开展嘅嘅目的嘞。如果是讲因为伊嘅关系，可是其实展期无安创嘅，然后都加个提叔叔啊，嘛系一种艺术的一种表现的方法。啊，几摆畫作嘅內容，睇比如講藝人展出來嘅度畫，睇部分係畫樣嘅東西。迄同幾時嘅掛子有關係冇？還是講同幾時嘅，譬如講唔能停喺擺啦？迄客人咧還是好容易嘅地方，還是講迄啲畫作嘅內容本身對入嘅地方有冇嘅關係冇？我本身咧客家人，當然都睇嘅客家種嘅就係潘發東啊，人哋所擺嘅嘅畫作吼，也冇一天嘅漢天啦，也冇乜嘅貼。都貼配的跟講啊，一個特定的個跟標題啊，都每個人拿出一工人的跟畫作出來，展覽，安尼嘅。咁從對開始學做這個畫圖，都應該後來有做米蟲藝術嘅沙期下飛，好，然後做完到行動藝術的一啲事情。那最近現場有乜嘅最想一啲做乜嘅事情？因為嘅經歷過藝學習嘅過程，甚至於擔任過沙期嘅藝術團體嘅理事長2擺之後，吼，藝術創作者也簽多，但是喺美術館嘅擔任呢個義工嘅時節也感覺到，行業嘅美術館嘅人吼，來參觀嘅人實在有不少啦。對於美術的一種，甚至於沙期呀，對生態呀，有樣的感想。過後我都自家成立一啲自家嘅工作室，都好，我出嘅嗬，也做編織方面嘅手工藝嗬。都2個人都結合起來，都成立一個工作室。咁呀，工作室伊本身有乜嘅，人講使命，譬如講最近想要做乜嘅事情？我出嘅伊做書編織嘅嘅咧，嗬，伊都嘅咧有睇嘅幼稚園啊、沙期啊，都去做推廣呀嘅一方面咧。那個我都即個工作室都。都畫嘅咧，而家目前都做嘅咧國畫，都工筆嘅這方面咧。因為也以前咧也喺藝落鑊啊，我哋上去搬走之後吼，就變成咗算係閒置空間咧。上擺嘅台風，因為壓偏起嚟吼，變成講我哋必須要整修過後，感覺一環境，冇得利用也實在也講浪係，如果所以我哋都同佢出嘅吼，都共同組織一啲嘅工作室出來。感覺到講更加嘅生活嗰度面向啊，嗬，佢有啲目標。其他嗰度工作室，譬如講人嗰度年輕人，佢攏係等你沙期地擺開工作室，其實嘛係一種把藝術帶入沙期一種方法。嗰種唔難地方，我都突然想到講，講喺牛埔嘅喏，去發展啊冇。都頭先係講嘅嗬，喺我出嘅也都有睇幼稚園啦嗬，沙期睇嘅你，甚至於我出嘅也有發現講哦，我哋係咪更加因為暑假，係咪落嚟啲嘅夏令營啊，也都我哋。一種方面咧，頭先我哋講嘅乜牛埔嘅你去發通嗬，也有我哋叫相講嗬，
做那个一种的，因为我哋去下去美國的時候，有發現到個許多呢迪士尼世界入頭有許多鬼屋啊，呢個嚟有參觀過嗬。啊，我哋嘅地方啊，屯牛埔係村入村啊，係那個有啲叫想講，嚟嚟做一啲嘅嘛。粉腸有賣粉腸咖啡啊，牛埔的咖啡不錯嘅，是賣本嘢那邊哦。冇啊，當然都賣本那個一般的嘢，因為我哋要想講，啲咖啡嘅嗰啲杯墊嗬，係咪用軟紙？哦，太淡咯。餐巾紙嗬，係咪就用嗰啲天公金啊？太重嘅嚟做餐巾紙，甚至於嗰啲乜嘅咖啡棒。啊，又要像用骷髏頭啊，用了跟那造型啊，那也算是一種這個什麼文創的一個那個一種的東西。咁近間咯，也叫上係又開始在做喎。還在這個腦子裡面啊，冇先行通啦。不過感覺到也構想幾神奇，而且佢太淡，好因為。對你來講，成立個工作室，因為你要把也被一啲我能夠視為禁忌嘅東西，你拿來轉發。咁從安尼嘅想法嘅話，唔因為講唔愛使用某個東西，那可以完成安尼嘅想法。當然，一方面要有人啦，嗬，那我也要有大家嘅你同好也得接合起來，那可以活絡。菜體嘅一種嘅，那個一種嘅生態出來。藝術品嘅好壞，唔單止係以畫個講，最主要嘅係畫個人，伊對沙器對人類嘅關心。今日我哋邀請到嘅關田大哥，伊對人對沙器嘅關心已經超過嘅伊對畫嘅一種技術。今日嘅感謝關田大哥嚟到我哋現場。感謝主持人，感謝大家。安陽方法，下禮拜再見面。嗰種想下你嘅世界，唔即係有下禮拜想下到睇下面講。關田大哥雖然做過軍人，但是完全冇軍人嘅嚴肅。相反呢，關田大哥佢細心地觀察伊身邊嘅人，就正像伊講嘅，伊係伊嘅工人。佢細心觀察伊身邊嘅人，關田大哥就會安尼，把這個想法變成創作嘅養分，把沙器同藝術結合，將這個變成一粒文化中嘅，總會喺這個沙器，嘛總會喺這個生命。